係 Carrie啊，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同大家嚟分享咧 Lux by Town Line。咁咧就喺 Lansdowne 隔離嘅一個項目啦。咁我哋咧喺當年咧2021年嘅時候咧，喺佢去做營銷啊、銷售嘅時候咧，已經同大家售樓處咧係詳細分享過啦。咁同埋當時我仲記得呢度係有個牌嘅。我哋仲行過嚟咧，同大家咧去影佢嘅工地嘅。咁而家事隔幾年啦，2026年咧，其實佢已經入伙咗咧，將近1年嘅時間㗎啦。咁我哋咧之前同大家分享過一啲放租嘅 unit 啦，咁都未同大家睇過 resale 嘅。咁就趁我哋而家有幾個 listing 在手啦，而且咧發展商咧最近亦都放咗一啲嘅尾盤單位，咁我哋都可以攞到最大 discount 嘅。就好似上次同大家分享 Concord Pacific、Concord Metro Town 咁樣咧，你跟 Carrie 買嘅話咧，會有2% 額外 discount 啦。咁我哋咧今次同 Lux 咧嗰邊掛牌經紀嗰邊咧都傾好咗一個更加好嘅 discount 嘅，咁所以咧呢條片咧就同大家行一行，睇下呢個 Number 3 Road 啦，向南向北，咁我哋就喺正呢個 Lansdowne 嘅 SkyTrain 站隔離，咁而且咧後邊就 Lansdowne Mall 啦，你去大統華買餸啦、Best Buy 買電器啦、行商場啦、食 food court 等等咧，基本上咧都極之方便嘅。咁呢邊咧就已經喺商業樓 Tower 1。呢一度係 Tower 2，入邊係3、4，咁我哋大部分嘅尾盤咧都喺 Tower 4嗰度嘅，咁我哋就先去睇單位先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咧 Tower 4第4座，即係最新嗰座。咁咧15樓咧，咁已經係屬於 penthouse level 最高嗰層啦。咁我哋咧 before 入去睇一睇個單位嘅內容咧，我哋都可以喺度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咧呢4座 building 咧係點樣嘅。嗱，我哋方向咧後邊係向南啦。咁咧前邊咧就係向北啦。咁我哋啱啱咧就係出邊3號路 SkyTrain 嗰個位下邊咧，同大家分享咗呢幾個 building 嘅外觀啦。咁咧方向嘅話，呢邊係北有山景，嗰邊係南啦。咁我哋呢一座咧就係第4座嚟嘅。咁點樣去分呢幾座咧？其實就比較好簡單嘅啫。呢一個 building 完全冇露台嘅咧，其實貼住個馬路邊嘅咧就係 Tower 1。咁佢係一個 commercial，即係一個商業嘅 building 嚟，好多 office 嘅。咁佢嘅後邊都係嘈多少嘅。咁嗰陣時咧係 Phase 1，嗰陣時係 Phase 1啦，而家叫 Tower 2啦。咁呢一座咧就係5593 Number 3 Road，咁佢就係靠翻 Number 3 Road 嘅。咁呢個係第2座。咁然後咧第3座咧就係我哋前邊啦，佢係另一個方向嘅。咁嗰一座主要係賣向南嘅景觀係靚啲啦。咁嗰啲咧好多已經賣咗㗎啦。咁然後中間係我哋有個 share 嘅3樓嘅泳池啊、amenities 啊咁樣啦。跟住最後咧，我哋而家身處嘅呢一座咧就係第4座嚟嘅。咁就當初最後開埋嘅 Phase 3啦。咁我哋嗰個門口咧就向住翻內街，就唔係向住 Number 3 Road 噶啦。咁咧呢一個單位咧，我哋係在手中啦，係一個發展商依家賣緊尾盤裡面嘅 show home 單位啦，有咗 staging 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特色咧係好闊嘅房啦，然後廳跟住另外一間房，出邊咧成個咧都係我哋自己嘅露台啦。咁企喺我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仲有好靚嘅北邊嘅山景咁樣啦。咁好，我哋入去睇一睇先。嗱，咁咧呢個 layout 嘅話咧極到 straightforward， 非常之闊嘅客廳空間，3片大玻璃之餘咧，呢度仲凹入去，所以你 sofa 同呢個嘅電視櫃嘅距離咧係好闊落嘅。咁然後咧呢邊咧就係廚房加埋飯廳空間，呢度就係門口啦，完全冇嘥位。呢度仲可以擺一個 bench 啦，做少少矮櫃放嘢啦。咁當初咧，如果大家記得我哋喺售樓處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咧，Lux 嘅其中一個賣點就係佢會送你一個大 island， 而且係一個乾淨嘅 island。佢咧將咧爐頭啊、洗手盆嗰啲放晒喺側邊嘅。咁所以呢個 island 咧，你可以完全愛嚟做一個餐台啦，而且好貴嘅餐台，因為佢 waterfall 包邊嘅，係啦，兩邊都包咗嘅。咁你都可以喺度做 workstation。整嘢食啊咁樣啦，咁所以成個用餐 area 喺度啦，備餐 area 都喺呢度嘅，咁亦都有個大嘅 L-shape 廚房，有雪櫃啦、爐頭啦，跟住然後係微波爐，微波爐喺呢度，呢個係抽油煙機，呢度係洗碗碟機，跟住呢邊咧仲有一幅 pantry wall 可以放嘢嘅，咁所以咧儲物空間非常之充足，跟住呢度咧。下飯廳啦，咁我哋去睇下兩邊房啦。呢個咧就係 second， 呢個就係 second bedroom。咁然後咧就係望翻出去自己嘅露台啦。咁向翻東邊嘅，咁所以咧會有翻少少東邊好遠嘅 Metro Town 嗰邊都望到嘅。咁而家我哋 stage 咗咧一張咧雙人床 Queen Size Bed， 床框都好大，大家見到空間都可以放到噶啦。然後有衣櫃。咁跟住咧呢個則嘅優點咧係兩邊房係分開嘅。咁啱啱嗰間房咧就用呢一個客廁啦。咁客廁嘅話咧，Lux 嘅特色咧。
咧係其實佢嘅做工啦，同埋佢都用料都 OK 嘅。最關鍵嘅係佢嘅廁所咧係我哋少數見到咧係全部鋪磚嘅，而且係大面積嘅磚。譬如你見到我身後呢一塊磚咧係好大嘅，即係用嘅都係貴嘅材料啦。跟住呢一幅嘅 shower 嘅牆壁咧，仲要用咗唔同嘅 pattern 嘅，就變咗你成間廁所唔會望落去好似一樣咁樣啦。咁一路咧連呢一幅唔掂水嘅牆壁咧都鋪埋磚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啲都係鏡櫃啦。顏色咧都舒服嘅，大地顏色 tiles。好啦，咁啊睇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嘅話一樣啦，都係放咗大嘅床架 queen size 床，兩邊床頭櫃。咁然後咧洗手間嘅話咧都係有自己嘅 master bedroom 嘅 ensuite 啦。咁呢個咧亦都係啱啱係浴缸，呢個就係 shower 啦。上邊有大 ring head 同埋仲有 handheld shower， 一樣都係全個廁所全部都鋪磚嘅。咁然後咧都有佢自己嘅衣櫃。嗱咁樣睇咗呢一個單位咧，唔知道大家覺得睇埋呢個係咩嚟嘅先？呢個應該係洗衣機、乾衣機 Samsung 啦，同埋隔離咧就係自己嘅冷暖氣設備。嗱呢個單位咧，我哋好快就行完啦。唔知道大家，咦呢邊仲有儲物空間嘅喎，幾貼心喎，喺度可以擺啲杯咁樣。跟住呢度咧就係門口入嚟嘅 entry closet， 都幾大啦，水掣喺裏邊。咁呢一個凹位咧都可以擺少少雜櫃咁樣嘅。嗱咁呢個單位咧，唔知大家感覺睇完係幾多尺左右咧？其實咧呢一個單位咧，最重要嘅價值唔係佢喺15樓，我會覺得咧，我哋有一堆嘅尾盤啦，我都研究咗好多嘅。如果你嘅預算係比較細啲嘅，可能講緊80萬一定冇㗎啦，係講緊70頭啊，最好有機會跌到落去60尾去埋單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買到呢個單位嘅。佢係一個736尺嘅兩房兩廁，700幾尺呢個概念做個兩房咧，感覺上做出嚟嘅size 咧會好細啦，同埋好難住啦。咁但係唔知道大家頭先睇咗我呢條片嘅感覺係點樣嘅？起碼我會覺得入到嚟唔局促嘅。你廚房大，好靚咁樣運用咗中間呢個大嘅餐台空間，唔擋路啦。客廳依然係闊落嘅，跟住兩邊房廁所冇乜太大嘅問題。咁大家可以入嚟親身感受下呢個 size 啱唔啱啦。但係性價比，我會覺得無論你係自己住，即係當然如果你追求超級無敵靚景觀咧，我哋陣間再睇大家睇下800幾尺嘅 corner unit 啦。但係如果以性價比嚟講嘅話咧，咁呢一個單位咧，佢嘅標價係幾多錢啊？嗱，其實呢一個單位咧，我哋係有唔少 options 嘅。嗱，依家咧，我哋而家嘅位置咧係喺15樓1510，咁佢嘅 asking price 咧係78萬9，咁但係咧啱啱片頭都同大家分享咗咧，我哋講緊嘅係喺發展商嗰度咧係可以攞到一個比較大嘅 discount 啦 ，Carrie 可以仲再幫大家攞額外嘅可能係1-2萬甚至2-3萬嘅 discount 啦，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 even 你買15樓呢個單位咧，我相信可能70頭，甚至我哋再落多少少功夫60尾都有機會搞得掂啦。咁但係呢個都好睇你大家購買嘅速度同時間嘅，因為單位得咁多，賣多幾個咧，發展商 discount 就會縮咗水㗎啦。佢通常有啲 quota 貨頭幾個啊，或者係點樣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你話我真係手頭好緊，我覺得係我總之越平越好，唔需要去到15樓嘅。咁只要你唔擔心話落到去啲光線冇咁光猛嘅話咧，其實你去到11樓嘅話已經平咗2-3萬㗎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咧係大家如果係好有 budget concern嘅，可以考慮一個幾市正嘅兩房兩廁單位啦。咁好，我哋而家下一個單位咧，就同大家去睇一個開揚啲嘅 corner unit 啦。咁 Lux 咧都有一啲開揚嘅，然後係 corner unit 嘅兩房，你見到即刻採光咧就好光猛啦。而且有冇覺得似曾相識啊？我記得舊年我哋拍 Lux 嘅時候咧，就係呢一個單位，不過唔係呢一層，呢一個係9樓。我哋上次咧同大家分享咧出租嗰個咧係上邊嘅10樓，後面出翻 record。咁我點租會出去啦？租客都住得好好啦。咁好啦，嗱呢一個單位嘅特色咧，主要就係開揚光猛，因為咧佢向翻北邊嘅山徑啦。咁前邊呢一個咧就係 Atmosphere，當年咧都係差唔多17-18年嘅時候開售嘅項目啦，但係爛咗尾嘅，咁到而家咧都係即係冇消息咁樣嘅。咁我都知道當時大部分買家已經係攞翻個訂金退咗錢㗎啦。咁所以 so far 對於 Lux 嘅住戶嚟講咧，佢算係一個我唔可以話 good feature，但係至少短期內
我講緊嘅短期係至少5年內係冇可能會起嘢㗎啦，因為根本連 planning 啊邊個接受都未知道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買過呢個單位嘅話，你 at least 可以 enjoy 5年，分分鐘10年以上嘅一個比較靚嘅北邊冇遮擋嘅山景。而以而家嘅溫哥華樓市嚟講咧，前邊嘅呢啲所謂嘅車房啊，呢樣嗰樣嘅 industrial 咧，佢哋咧賣唔賣到出去啦，做唔做到高樓嘅 rezone 咧，都比較難講嘅。咁有需要想知道嘅朋友，我哋可以再 fact check。咁好啦，呢一個咧主人房嘅單位都係向翻北邊山景，然後我哋完全係背住 SkyTrain， 所以聲音唔多。咁呢邊咧係主人房嘅廁所啦。咁呢個單位應該睇過㗎啦，所以我哋好快咁行一圈。咁佢呢邊係客飯廳、飯廳、客廳、廚房都係極大嘅。嗱，我哋可能係冇認真同大家講過 Lux 當年咧佢嘅用料其實都唔錯嘅，電器嘅 package 係 Bosch 啦，然後大雪櫃同埋咧下邊係30吋，咁頭先細啲700幾尺嘅廚房咧就係24吋嘅，咁但係如果你買到800幾尺呢個單位850、860尺咧，就會有翻30吋嘅爐頭啦，同埋咧呢個抽油煙機啦，同埋下邊嘅焗爐嘅洗碗碟機應該喺呢一個位係啦，唔係喎，喺呢度洗碗碟機喺呢一度。咁咧去到呢一隻配色咧有啲唔同啦，佢就係多啲嘅大地木色同埋灰色嘅櫥櫃啦。咁呢邊咧都有好多櫃桶，裏面仲係櫃桶，呢啲咧全部都係好多嘅儲物空間啦。裏面都有2格嘅，你摸上手咧都會知道啲櫥櫃嘅用料咧係唔錯嘅。咁好啦，大家可以上嚟參觀一下。呢邊仲有個 side area 可以擺啲櫃啦。咁跟住之後咧露台咧就向翻隔離座嘅，然後咧第2間房 second bedroom 咧都係咧向翻隔離座啦。所以咧呢個單位嘅話咧 second bedroom 咧，你去到床頭位置咧就舒服嘅，可以望到東北。咁但係正望嘅話就差啲啦，可能落臉嘅機會比較多啦。咁但係咧正面呢個望出去就比較靚嘅。嗱，我哋咧同大家出露台睇下，呢個單位有2個露台啦。啱啱去隔離左個露台咧就唔睇啦，同埋了解下如果你係中意 North East Corner 嘅話，咁而家舊樓係最高啦。但係如果你係覺得隔離個房嗰邊係對住隔離個 building 咧，唔係最理想嘅話咧，咁呢一個單位有一個 flip 嘅，就喺隔離。係啦，09單位，咁咧就係完全咧就係北邊又係開揚啦，西邊都係開揚嘅。咁但係樓層就冇9樓咁高啦，就係而家最高可以賣嘅咧就係6樓。咁但係我哋去個單位睇過嘅，影咗啲相放咗喺 website 上邊 careycraig.com/lux 啦，咁咧都係過晒你見到呢啲前邊 commercial 啊 industrial 嘅頂嘅，咁所以都算係開揚嘅。價錢嘅話，6樓同9樓之間唔係爭好多，爭幾千蚊。我哋陣間入去咧，俾大家睇翻個 floor plan 啦，同埋嗰個價位啦。好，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其實我覺得東北嗰 corner 係靚啲嘅，係嘛？景觀咯。我覺得景觀上雖然嗰邊係開揚咧，呢邊咧係望翻樓，但係呢度望出去咧，仲有啲 green trees 咧，我覺得係靚過 industrial 嗰個頂嘅，所以我覺得9樓係會賣得快啲嘅。好啦，嗱，好咁咧。但係呢個單位你未睇完？睇完㗎啦。嗰邊都有。陣間行出去嘅時候講啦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啱啱而家行緊嘅呢一個單位咧，門口入嚟，仲有個 washer dryer 房未睇嘅，陣間同大家睇埋啦。咁就係都唔嘥位嘅，呢一度有啲 second bathroom， 跟住廚房、客廳、飯廳、客廳2間房，然後露台啦。咁我哋啱啱咧就喺呢個嘅910單位，咁咧價錢就係915000啦 ，discount 之前。咁如果你大家係唔中意呢個 North East Corner 嗱，其實我哋就係呢一個 building 嘅呢2個位。咁樣咧係向北睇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喺呢一個單位度，咁所以我哋係北邊係開揚，東邊咧就差少少。咁如果你係中意全開揚嘅，就係北邊同埋西邊呢邊係 west 咧，咁最後一個剩低嘅比較樓層高嘅就6樓啦，5樓4樓咧都差啲㗎啦，咁所以呢2個可能係個 good options 啦，同埋而家標價都係差唔多嘅 discount 一樣都係會有一個比較大嘅 discount。咁但係咧，而家我哋可以官方宣傳嘅 discount 大約係45000左右。咁不過 Carey 呢度，如果你哋係有興趣嘅 Carey 幫你去買入嘅話咧，我哋一定可以再傾到至少2萬蚊嘅 discount。咁甚至咧 case by case 啦，睇下你嘅先後次序啊，咩情況咧，可能可以有更加多嘅 discount 嘅。咁我哋會努力幫你爭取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行埋呢個單位。頭先我哋睇咗下飯廳呢個位置啦，咁出到嚟呢邊咧都仲有呢啲衣櫃位，你入嚟可以擺嘢啦。咁同埋咧，
就一個靚靚仔仔嘅 laundry space 啦，咁就係搭起嘅上下洗衣機，呢邊仲有啲 space 嘅，所以如果你有好多咩行李篋啊呢樣嗰樣咧，可以堆晒喺呢度，或者自己再做個架都得嘅。咁跟住咧 second bathroom 咧就係呢邊啦。咁咧啱啱都講咗佢全部鋪磚，其實全部鋪磚有個好處就係、是，如果呢度係白牆嘅話，感覺真係差啲嘅。你呢度起碼有啲反光嗰啲睇下咯，即係似 showroom feel 咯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shower 連埋浴缸咁樣啦。好，咁我哋咧睇咗兩個啊，係向翻外圍嘅。咁我哋又同大家分享一個，如果你唔中意咁空曠，你反而中意咧係內園景嘅睇泳池嘅單位啦。嗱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唔睇外圍啦，就睇內園啦。咁我哋咧4座樓咧都係圍住咧中間一個咧好靚嘅平台花園啊，有埋水景添啊。因為咧呢一個嘅Lux 呢個項目咧係有泳池嘅 outdoor pool 嚟嘅。咁而且咧，我記得舊年啊，唔係舊年，係咪舊年咧嚟拍我哋頭先講緊出租個單位嘅時候，呢度仲未 ready 啦，而家已經 ready 晒啦。咁我哋陣間都會落去睇下嘅，其實都唔使落去睇，呢度睇咪得咯。呢度睇仲靚啦，係啦。咁泳池嗰個樓層咧應該係3樓定係4樓？我哋而家係6、5、4、3樓係啦。泳池嗰個樓層咧係3樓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身處緊咧一個6樓嘅單位。咁我哋而家咧呢個 tower 咧就係行咗過嚟嘅。我哋啱啱咧係呢一座 Tower 4。咁咧 Tower 4嘅6樓咧係通嘅。係啦，咁我哋所以咧就唔需要搭 lift，咁樣已經可以行到過嚟啦。咁然後同大家分享一個咧，都係800幾尺。咁但係呢個積咧，同我哋同大家睇嘅第一個單位咧係好似嘅，但係大嘅喎，大啲嘅，冇咁細嘅。咁而且佢嘅優點咧就係佢好似再即係 secure 啲嘅，就好靜啊。因為你向住開揚嘅單位咧，唔多唔少啲空曠咧，有時 Skytrain 嘅聲音會容易啲傳過嚟嘅。但我哋呢度咧就係好靜，望住內園。然後隔離 commercial building 咧，基本上擋晒嗰邊 Skytrain 嘅聲㗎啦。第一、第二座咧係擋晒，但我哋係見到 Skytrain 啱啱喺度行緊，又係冇聲嘅。咁而且你嘅 patio 咧都係向翻，你嘅 patio 咧都係向翻裡面咧，咁啊好舒服嘅。咩聲嚟㗎？呢個係水上飛小型飛機擋唔到啲聲，咁喺上面嚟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去單位睇下啦。嗱，咁咧。呢度咧就係另一種積啦，佢咧就冇嗰個大 island，咁咧就係open 嘅大 kitchen，中間咧你可以放翻你想要嘅餐台，仲有啲凳咧未拆啦喺裏邊啦，咁啊都見到個空間感嘅，擺到大嘅圓台，然後可以至少擺到4、5張凳啦。其實我覺得以去呢一度嘅闊度咧，你個台可以擺方台大啲都得。咁呢邊咧就係 full kitchen space 啦，呢度開始咧係30寸嘅大雪櫃啦，咁然後咧呢邊咧有好多嘅台面空間，全部呢啲都係做到頂嘅櫥櫃空間，一路都有，係啦。咁包括咧呢一邊咧微波爐都係咧做喺入牆櫃嘅。咁呢邊咧都有好多嘅儲物空間，細碗碟機係啦。咁中間就係餐台位啦，然後呢邊咧又係好闊落嘅客廳位。咁你喺客廳嘅中間咧，你望出去咧就係有啲遠景啦，遠處嘅山景啦。咁嗰個之前講嘅 atmosphere 嗰個工地嗰個位咧都望到，但係你感覺上冇咁近啦，因為你入咗嚟啦。好，然後我哋睇埋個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咧呢邊咧，咁咧就係又係一樣啦，擺到好闊落嘅 queen size 床，而且呢邊仲多咗啲空間可以擺多個 side table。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廁所啦，咁係 three piece 嘅廁所 shower。然後呢個單位嘅積咧，仲有特色嘅就係有個walk-in closet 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睇埋隔離間房啦。咁隔離間房咧一樣都係望翻內園。然後咧都好闊喎呢間房，啲床其實全部擺得好大，都放得好好。咁呢邊咧都有啲嘅 closet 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去睇埋門口啦。咁呢個單位一樣都係冇走廊。其實我覺得 Lux 咧，佢今次咧，我哋睇咗咁多個兩房咧，冇好多嗰啲咧好長嘅2條走廊嘅位置啦。咁呢一個嘅客廁更加空間好大添啊！升盤隔離仲多咗個空間台面俾你放嘢，就舒服啲添。係啦，咁一樣全部都係全部鋪磚嘅。咁門口呢度咧，仲有一個2門嘅大 closet。咧咁啊可以俾你放嘢，空間感咧都足夠嘅，一樣有 niche 咯。哇，仲有個電話嘅，呢個係假嘅，膠嚟啊！但係佢撳得嘅喎，真係電話嚟嘅喎。膠嚟啊，唔輕嘅。我覺得係真嘅，係舊嗰啲電話咯。你睇下用過嘅係嗰啲冇用嘅電話嘅痕跡咯。呢個 iPhone 幾多？幾靚喎！呢個粉紅色。
好啦，OK。做個釘喎。哦係喎，唔記得咗講呢個單位仲有嗰啲面積去咗邊咧？就係如果你想要兩房加釘去放嘢嘅話，呢個有一個大釘，係啦，呢一邊仲可以深入嚟，呢邊可以做書台位，係啦，然後一樣有通風系統嘅。其實呢度咧，如果你夾硬，雖然我覺得咁樣唔係咁好啦，但係夾硬你話咧想擺床，你絕對可以塞到張單人床，不過你要跳入去瞓覺咯，係啦，咁但係儲物空間唔係，其實好瞓㗎咁樣。點解啊？即係係咯，好保護住啊！唔係啊。咁我係即係兩邊咁樣包住。係啊。你係咪會瞓先？我以前就係咁瞓㗎。係咩？係啊。係啦，冷氣啦，好，咁咧我哋睇一睇呢個單位嘅積啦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先啊，呢個光猛啲。好。其實佢啲材料都幾靚，你睇佢呢個台面成個係 quartz 啦，一大塊啦，然後呢一度都係 backsplash 都係用 quartz 嘅，就唔係鋪磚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先，星盤都好大呢個單位。嗱，我哋而家咧。呢一個咧係最後一個單位㗎啦，泳池景601，咁咧掛牌價咧係90萬左右，咁一樣啦，都係講緊 discount 啦。最尾同大家分享啲 discount 點樣玩法啦。咁如果咧你覺得呢個單位咧唔夠大，或者咧可能私密性唔夠高啊，可能有啲朋友會 comment 話好似好多露台其他單位會望到我哋咁樣嘅話咧，咁我哋同大家分享另一個係我哋而家係掛緊牌，係已經成交咗啦，即係唔再係發展商嘅尾盤啦，係出售緊嘅單位啦。咁都係類似，但係再開揚少少嘅泳池景，呢個係電子琴嚟㗎嘛？係咪啲咁雞嘅？咁電子琴係雞啲啦。唔係，咁佢邊度插喇叭？呢個係咪電子琴嚟㗎？係啊，插電㗎。但係點樣插喇叭咧？都係同鋼琴有一個比較大嘅分別。唔知咩？卡拉 OK 房睇下。咁樣咯。就係咁㗎。係啊，咁個卡拉 OK 機咧？呢個電視咯。佢可能唔知點樣啦。哎呀，冇理佢住先。冇窗嘅。就係因為卡拉 OK 房。唔係喎，但係有光嘅。呢個麻麻地嘅冇影啦，好啦，影啲靚啲嘅算啦，睇下呢個先啦。呢個泳池。呢個泳池。係啊，呢個係啲 outdoor kitchen， 有啲工作空間咯，dining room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喺會所嘅嗰一層啦。咁會所咧就係3樓嘅。啱啱就係睇緊上面嗰個單位6樓啊嘛，6543係啦，就係呢個單位啦。咁啊，所以望翻入嚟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去 Tower One，Tower One 就係呢一座嘅5樓嘅單位。睇下先。哇！落到嚟下邊咁好似迷宮咁樣噶，佢哋全部高過我啊！即係唔知自己去邊咁樣，都幾靚喎，係嘛？佢種咗好多薰衣草咯。夏天熱嘅時候游咯，要。係啊。咪最好係個太陽喺中間。或者着 wetsuit 游咯。着係喎。同埋我覺得都幾好喎，有啲呢啲薰衣草好靚咯。係啊。係嘛？啲懸崖做得好高喎。夏天啊嘛，而家。唔係啊，佢好高啊，即係佢好多懸崖喺地面㗎嘛。哦。佢好高啊。唔使彎腰。哇！好香喎。嗯。我啲花啊。呢啲係咪以前咧？即係嗰度，即係擺喺心口嗰啲啊？唔知。夜來香？誒呢度咯。係咯。係咯。咁咧，我哋同大家分享咧，我哋今條片嘅最後一個單位啦。咁呢個單位號碼咧係508。咁我哋嗰個 building 咧係 Tower 2嚟嘅。咁其實就係當年開賣嘅 Phase 1啦，5593 Number 3 Row 啦。咩事啊？咪啲樹都生到上嚟。係啊，咁。我哋係5樓嘅單位啦，咁泳池啱啱我哋喺嗰邊行過嚟，我哋頭先同大家分享緊發展商最後一個泳池景嘅咧，就係前面嗰個上面高一層6樓嗰個601，咁都係向翻泳池景，佢就係向翻北邊嘅，所以佢通過呢個通道咧就會望翻到個工地啦。而我哋呢個單位咧就我哋今日分享嘅所有 unit 裏面唯一一個咧向南嘅，咁所以好光猛啊呢邊，咁呢邊係 Skytrain， 但係都冇乜聲嘅，咁向翻前邊望咧就係望翻去 Richmond Centre 啊 Queen Tech 嗰度啦，就完全望唔到工地。
望到泳池景啦，同埋呢啲好多植物啦，樹都就係生到上嚟啦。咁露台咧都係當初嘅特色露台之一，就 wrap around 嘅，而且呢一隻咧闊出嚟嘅，咁啊好多空間，陽光照住。咁好啦，呢一個係一個777尺嘅2房2廁，而且係 corner unit 啦，你見到好多玻璃啦，呢邊向西，但係不過咧你隔離嘅 building擋住晒啲陽光，所以你唔會覺得有西斜啊好曬感覺嘅，少少光喺嗰邊嚟。咁咧呢個單位嘅話咧，我哋入到嚟啦，而家咧都見到係 stage 咗嘅，咁就有一個大嘅客廳啦。咁佢單位裡面咧都有一碌柱嘅，咁不過呢啲柱就比我哋平時有時望，譬如之前咩 Amazing Brentwood 啊、Southgate 嗰啲柱咧就窄好多嘅，咁就即係一個好細嘅位啦。呢邊有闊落嘅客廳位，兩邊都係玻璃，擺到大電視。咁然後咧餐台嘅話咧一樣啦，都係同當年 Lux 嘅發展商嗰陣時 design 嘅理念咧係完全吻合咧。佢就係將廚房同埋飯廳空間係融為一體嘅，咁所以咧你會有一個長條形啦 L 少少嘅廚房啦，咁因為佢係大單位啊，咁所以佢係呢個係叫做咩？都係30寸爐頭啊雪櫃嘅，咁然後呢邊有台面空間，而且呢隻積咧，因為佢靠牆咧，仲允許你做到頂嘅一個 pantry wall， 其實好似有燈喎，呢個燈點開㗎？係咯，即係好光猛呢個單位係啦，咁去到頂啦，咁洗手星盤又係特別大嘅，然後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你座底可以坐6個人。坐唔到喺度。點解坐唔到啊？貴嚟嘅。哦，好啦，咁坐唔到啦，係啦，咁呢度就可以坐4個人啦。咁喺呢一個個 full dining 嘅 area 咁樣啦。咁如果平時有朋友嚟坐得辛苦啲，就可能呢度就可以擺2張凳咁樣啦。咁但係呢邊咧都有啲空間嘅，可以再放櫃，所以咧儲物空間咧都好多嘅。而且呢個裏邊咧都係一個儲物空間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呢個嘅櫃啦，好啦，儲物空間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2間房啦。呢個咧係second bedroom 嚟嘅，咁呢個咧都係向翻南嘅，所以光猛咁啊望呢個單位 privacy OK 喎，係啦，望翻泳池好，咁稍微窄啲門口呢個其實佢可以向呢邊擺呢張牀，咁然後咧呢度咧就係嗰個洗手間嗱，呢一間咧係我哋為數睇咗咁多幾間裏面咧，我覺得第2個房同廁所比較近嘅。頭先我哋睇咗好多個單位咧，如果要抽稱佢缺點嘅話，就好多時咧 second bedroom 同 second bathroom 嘅廁所離得比較遠啊。咦？哦係啦，咁等先。咁然後咧主人房就係呢一邊啦，咁主人房咧就係向翻西邊嘅，咁然後呢邊都放到 full size 嘅床啦，咁跟住呢度咧就有個自己嘅 walk-in closet，full size 嘅牀，係啦，咁然後咧 walk-in closet 咧，咁洗手間咧就喺個房嘅後邊啦，係啦，你見到成 set 都係咁樣，同我哋頭先睇嘅廁所全部都係一樣啦，咁呢一個嘅單位咧就睇完啦，好。咁樣咧，好啦，我哋除咗我哋啱啱講緊最後呢個單位之外咧，頭睇嘅前面幾個單位啦，包括我哋網站會更新咗啦，呢個 list 咧，咁發展商剩低為數不多10零個單位，其實已經賣咗6個㗎啦，咁就會有一個比較 attractive 嘅 incentive 啦，簡單啲嚟講咧就係 discount 咁樣啦，咁幾多 discount 咧？冇辦法每一個話俾大家聽，呢個就係掛牌價幾多 discount 幾多，每一個都係傾 offer 嘅形式，咁但係 Carrie 可以話到俾你聽嘅，就好似我哋上幾條片同大家分享喺 Concord Pacific， 依家呢一個時間我哋去賣佢而家剩低嘅單位嘅時候咧 ，Carrie 可以幫你額外攞多2% discount， 其他經紀做唔到嘅情況一樣啦。咁咧我哋亦都會可以幫你喺 Lux 呢一邊，只要你揀到單位 timing 上面 work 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幫你攞到最大嘅 discount 嘅。咁帳面45000，閒閒地再傾多2-3萬，甚至再多2-3萬都係有可能嘅。但係有一個關鍵咧，就係好睇發展商佢貨尾剩低嘅程度啦。咁所以我哋呢條片出街嘅時候，而家剩低嘅單位已經唔多啦。咁如果真係賣到最後某啲好賣嘅單位剩翻2個咧，個 discount 嘅數目亦都會壓得越嚟越低㗎啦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 first come first serve 嘅一個嘅situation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睇咗呢條片之後，你對邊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可以盡快聯絡 Carrie 啦。咁我可以同你嚟睇樓啊，然後咧就開始幫你去傾 offer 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係對 Lux 咧呢一個嘅項目啦，剩低嘅尾盤，或者調翻轉頭你對我哋賣緊呢幾個現樓啦，因為除咗呢個2房咧，我哋掛牌緊咧都有2個1房啊單位咧，有興趣嘅話咧，咁都可以聯絡 Carrie 嘅。咁你可以上網站啦 carriequay.com/lux 啦，睇下我哋而家有啲乜嘢喺度賣緊啦，我哋會定時更新呢個 list 啦，亦都可以咧直接 WhatsApp Carrie 同我講你對 Lux 有興趣咧，咁我咧就會可以 guide 到你去下一步噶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